幫你哋影啊！嚇，講咯，影一張咯，做紀念。嗰度直行呢就禁區，我哋呢就由呢個路口上山開始。如果搭59就由連麻坑。由呢邊上山去咗紅花嶺先，跟住再去連麻坑。好，出發。陳座山，我哋身後嘅全部睇下，睇下後邊，睇下後邊，我個鏡頭都擺唔落啊，勁多啊呢啲花。哇！一路行落嚟，陳座山都係呢啲三蓮花，哇！勁誇張啊！花海啊，完全係花海啊！睇下陳座山頭。密密麻麻，到嗰邊嘅山，個路嘅兩邊全部都係三蓮花，好靚啊！好啦，要趕路㗎啦。好少咋，應該先10公里啊嘛，我哋行咗3公里咯。係啊，10公里應該先行咗3公里，開咗幾多個鐘啊？我哋真係返咗一座山，穿過一條小路。哇！依家遠高咗。呢個最高打卡點啊！睇下對面，嗰個深圳嘅梧桐山。来，3、2、1，你说。